哇！轉姐好犀利啊！你有呢張 certificate 啊？佢係華人最高嘅獎狀嚟嘅喎，係州政府同埋聯邦政府頒發嘅係嘛？係啊，嗱，你係講嘅係呢一張獎狀啊嘛。係。咁其實呢一張獎狀呢，係夏威夷唔同階層嘅朋友，因為佢哋多謝我喺佢哋有困難解決唔到嘅時間呢，俾我作為一個意見參考嘅時間呢，佢非常之滿意，所以佢哋好熱誠，所以去信俾政府表揚我嘅。呢一張 cert 呢，係由州政府同埋市政局同埋兩局議員一齊簽發㗎，咁所以我亦都非常之多謝佢哋，亦都非常之感恩。你真係好犀利啊！咁你算唔算係人生勝利組啊？其實我今年咧都已經74歲啦，喺我嘅人生路上嚟講咧，絕對唔可以講叫做平坦㗎，亦都唔可以講叫做一帆風順啊！講真啲啊，我係一個單親媽咪㗎。我喺我個仔6歲嘅時間咧，我就婚姻失敗，我要獨力承擔家庭所有嘅責任之餘咧，仲要受到啲親戚朋友嘅指指點點。喺當時嚟講咧，我係非常之好大壓力㗎。其實我第一份工我唔係做玄學嘅，其實我第一份工咧就喺大家都眾所周知嘅名人飯堂，即係話福臨門呢個字號裏邊咧，我係工作咗27年啦。咁所以外間傳聞啊，所有嘅名人啊、藝人啊，佢哋嘅醜聞同埋緋聞，邊個夠我知得多啊？但係呢啲係人哋嘅事啊嘛，人哋都有啊，孖生講嚟做乜啫？何況我現時嘅職業，我係絕對要為我嘅客人保護佢哋嘅私隱，唔可以亂咁講説話，仲要守口如瓶㗎。